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諗住係尋秦記就會洗版嘅，咁點知咧一起身咧就俾李隆基洗版啦。咁首先咧就多謝星島頭條啦，因為引用咗佢個相片嚇。咁咧正如我之前嘅直播講咗啦，影片講咗啦，就係佢得兩條路揀嘅啫。一係咧就將個責任推俾清霞啦，一係就話係 AI 啦，各樣嘢啦。咁我冇第三個選擇㗎啦。咁佢而家咧就又係嗰套啦，喊啦，一哭二鬧三上吊嗰隻啦。咁咧就推晒俾清霞，就話唔知啦。但係其實睇翻記錄咧，佢就聲稱同清霞已經5年㗎喇喎。咁5年生活係唔知對方有家室都幾奇怪啊！咁其實咧如果我係李隆基咧，我就會話，因為佢嗰陣時咧就同老公分開咗，冇提到，所以就唔知道啦。咁佢亦都冇提到，我亦都原來後尾翻咧，原來佢哋咧嗰輪咧，即係嗰5年咧係冷靜咗，即係已經分咗居㗎啦。咁跟住我又覺得導遊哥哥又會 check 下係咪真係分咗居嗰個文件咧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又推測啦，我覺得下一步咧，同埋我都係私心係想阿清霞出嚟講兩句嘢，咁就好睇啦。因為俾人咁樣屈法喎，咁唔好理嗰單坐咗1年嗰單係邊個揭發先啦。雖然大家都心知肚明，但係如果佢出嚟唔使做訪問，講一句佢講大話4個字，咁已經又可以將個波踢返俾李隆基啦。唔知大家想唔想睇呢台戲呢？